好啦，今日咧要嚟拍嘅粉底100咧就係呢個 Maybelline 嘅小紙盒，其實都真係買咗好耐噶啦。佢仲係新品嘅時候已經買咗，又俾我拖到去變舊品先嚟拍。好啦，我都係第一次用嘅，同大家一齊睇。呢個係 C02，唔係 C20嘅色號啦。佢呢個唔係氣墊嚟嘅，佢係粉膏嚟嘅，所以咧可以拖住上妝都冇問題。佢整到咁樣咧，都係方便啲攞粉嘅啫。粉膏照道理嚟講咧，個遮瑕度應該係高好多先係嘅。咁但係咧，我攞一次粉咧，就覺得冇特別高啦。咁所以大家都唔使驚口重呢個問題噶啦。係啦，我試咗佢最白色，真係太白啦。基本上遮瑕好難做到，提亮就真係 OK 嘅。咁所以我就冇攞到，我要用嗰個都 OK 嘅，咁但係遮瑕就要額外疊咯，我就唔想咯，因為你拎得呢啲便攜裝都為咗貪方便嘅啫，係咪先？係我自己答。咁萬寧同莎莎都有啦，大家可以留意翻兩間，佢哋嗰個優惠折扣邊間抵啲就買邊間。萬寧就逢星期5、6日打折。咁莎莎就係一季一季嘅，咁大家可以就照翻呢個睇咯。嗱，上一陣嘅遮瑕度唔算好勁，咁好啦，我就集中拍啦。拍呢個遮瑕度就即刻高咗好多。最頭痛嘅泛紅鼻邊位咧，依家暫上咧都係遮到嘅，遮到60%啦。不過我預咗佢會甩噶啦，都冇咩可以遮得到。何況呢啲平價嘅開價粉底，呢邊可以睇到佢個遮瑕度咧，真係比較高一啲嘅咁樣上。咁但係會唔會話好厚粉嘅感覺咧？我覺得未算啊，中等咯，睇得出日你有化妝，但係未到好厚粉嘅感覺。但係佢遮瑕度係真係高嘅。呢家呢個天氣，我唔定妝出去睇下佢可以撐到幾耐啊。其實我覺得會暗沉咯，最大問題係啦。今晚翻嚟再同大家見分曉，拜拜。係翻嚟啦。今日咧，我因為要見人，所以補一次妝嘅。但係我今日個妝係由朝頭早10點到夜晚10點，12個鐘，係啦。個持妝時間比較耐咗少少，咁大家都見到咧，我主要係補咗個鼻，不過都甩翻晒，基本上揩粉都揩得比較厲害啲嘅。鼻呢啲位咧，基本上都係唔得啦，基本上係。但係出油呢方面咧，就係補粉都係出油出得比較勁。T 字位呢啲都係比較勁啦，但係佢出油係出，但係佢冇甩，係啦。暗沉咧呢方面咧，我睇到就係覺得暗沉咗1度色左右啦。Maybelline 佢其實不嬲都會有呢個問題噶啦，咁我就唔大講佢啦。咁但係基本上算係咁噶啦，半度色到1度色啦，算唔錯噶啦，係咯，可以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值得一讚嘅咧係佢遮瑕度咧，基本上係冇點甩過嘅。甩咗1、2成啦，係啦，甩咗少少啦。如果係後生瑕疵皮嘅話咧，我覺得呢一款係你唔錯嘅選擇嚟嘅。但係如果你後生得嚟咧，你皮膚冇咩大瑕疵，完全冇必要用呢一款粉膏。唉，落下個燈冇電添，係啦。如果你後生得嚟冇咩瑕疵嘅話，你完全冇必要用呢盒粉膏啊嚇，係啦。總之我盞燈都唔俾我講啦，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